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vin。今日咧，我手上呢部 NMR V2 1000kH 咧，同我手上呢一張信用卡咧差唔多大喎。佢嘅功耗咧只係0.5至1瓦，加上咧佢雖然機仔細細，但係咧比 Nerdminer 嘅 V2 55kH 咧算力咧足提升咗2000%，大大咧增加咗中波嘅機會，贏取價值超過200幾萬嘅比特幣大獎。但係0.5至1瓦，即係每個月幾千電費啊，放喺房會唔會好熱呢？夜晚瞓覺又會唔會好嘈呢？今日呢條片就會講晒俾你知，除咗會帶大家完整開箱，我仲會咧手把手教大家咧點樣安裝成部嘅 NMR V2， 點樣連接 WiFi 同埋抗磁，同埋更重要嘅係咧，我會用專業嘅儀器咧進行實測，用最真實嘅數據咧一次過解答你對電費啦、熱量同埋噪音嘅所有疑問。如果你淨係考慮入手第一部嘅落頭機，呢條影片就啱晒你啦。同埋想知道點樣免費拎走呢一部 NMR V2 1000kH 流芯片被公佈嘅獨家玩法。咁喺開始之前呢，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按埋個訂閱。好，事不宜遲，馬上開始。好，咁我哋做個開箱先。咁你見到呢，佢袋住個 NMR V2 1000kH 啦。咁我哋而家呢，先打開咗個袋先啦。咁你就會見到呢個主機喺入邊啦。跟住呢，仲會有嗰個蓋嘅配件啦，同埋呢就係有個 USB 駁呢個 Type C 嗰個插頭嘅。咁我哋呢，首先打開咗嗰個主機先，係啦。咁入邊有個說明書啦，咁大家不妨呢可以睇下啦。同埋呢個說明書最重要嘅地方呢，就係最後嗰一版呢有講到呢，因為呢部 NMR V2 呢，佢嘅算力相對較細啦，得1000kH 呢係唔能夠呢連去一啲大型嘅抗磁，例如我哋之前講嘅 CKPool 啦、PIA BTC 呢啲抗磁啦。咁一陣間呢，我哋安裝完之後呢，我會教大家呢去連翻呢兩個細算力嘅抗磁嘅。係啦，咁我而家咧教大家點樣咧安裝翻咧嗰個 NMR V2 嘅。咁我哋而家就攞翻部機出嚟先啦。咁大家會見到呢一面就係佢嘅 screen 啦，呢一面就係佢嘅背脊啦。咁入邊咧就會有個類似 touch screen 嘅筆啦，同埋咧就有啲電線啦。咁因為本身咧個廠商已經幫我哋更新咗最update嘅 software 啦，咁所以佢呢條線呢，暫時就唔需要用住嘅。咁主要呢，我哋就裝翻佢嗰個面板先。咁大家見到呢度啦，有兩塊膠片啦。咁你見到咧佢個 screen 個面啦，咁就吸翻呢塊嘢落去啦。咁留意翻呢，喺呢個位呢，有個開位噶嘛，咁就對翻正佢有個口喺度啦，係啦。跟住呢，就插翻粒螺絲喺入邊啦，跟住呢，連帶另外有一粒圓圓地嘅螺絲帽嘅，咁你就吉翻落去啦。咁如是者四邊都係咁樣啦。咁你見到呢，四邊嘅螺絲都上埋絲帽呢個位啦。咁跟住呢，呢個位就要睇翻啦，即係佢呢度有個粒位嘛，你就吸翻落去呢個位置啦。跟住再上翻粒螺絲啦，咁你有個螺絲批就相對容易啲整啦。咁呢就完全 set 好晒噶啦，你見到前後呢都上好咗個螺絲噶啦。咁而呢啲位呢亦都即係吸啱位啦。咁而家呢就可以插個 USB 落去着翻部機，跟住就可以連 WiFi 同埋 set 抗磁嘅。係啦，咁大家當安裝好之後，再插翻電或者插個尿袋呢，就會出現個 QR code。咁呢，你就可以開翻自己嗰個屋企嘅 WiFi 啦。咁跟住呢，就會見到嗰個 MAC.2.4G 啦。咁啊撳翻入去。咁跟住呢，個 screen 就會顯示 config 啦，見唔見到啊？咁跟住你就會入到呢個畫面嘅個手機 config WiFi 啦。咁你就撳翻 config WiFi， 揀翻自己屋企嗰個 WiFi 啦，跟住入翻啱嗰個密碼啦。跟住呢，大家呢喺之前呢要記得呢 copy 定自己嗰個嘅比特幣地址嘅，跟住呢就將 primary 嗰個 BCT address 啦，同埋 fallback 個 BCT address 呢都轉翻自己個比特幣地址啦，就 place 翻落去啦。咁我強烈建議大家 primary 呢就用翻 public pool 嘅，係啦，喺個 screen 度會 show 翻啦。嗰個 public pool 個地址呢就係 Stellar plus TCP//public-pool.io/4條3嘅。咁啊，大家
家就照抄翻啦，就千祈唔好入錯。跟住第二個呢，咁大家入翻呢個 mining pool states.stream 斜線 Bitcoin 呢，咁你見到呢嗰個 taste mining.ch 呢，咁第一隔離冇 show 字眼啦，咁佢淨係 show 到個聯合挖礦 PPLMS 啦，咁你篤翻落去 taste mining.ch 呢，你會見到呢，就算佢 show solo 都好啦，咁呢你見到都係冇比特幣嘅，即係冇得 solo 話比特幣嘅，咁所以佢作為 secondary 嘅礦池呢，我就非常之有保留啦。咁點啊？咁我哋就可以揀翻呢 nerdminer.org 啦。咁你見到佢隔離有個 show 字眼啦，跟住你篤翻入去呢，咁呢你就會見到佢有個叫做 set up pool 嘅，咁你就翻個 Stellar Plus TCP 啦，係嘛？跟住就揀翻後邊佢呢橛嘢啦，咁呢就可以作為去 secondary 個礦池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要提一提翻大家咧，就係當你成功入咗屋企嘅 WiFi， 成功入咗 primary 同 secondary 咧，撳 save 咗之後咧 Netminer 嗰個熒光幕咧就會有個 IP address 啦，咁你就喺個 browser 度入翻啦。咁我就係192.168.68.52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入咗嚟之後咧，點解冇 setting 嘅？即係點解唔可以撳翻個 setting 改翻個比特幣錢包或者個 primary 同埋 secondary 嘅地址唔改得嘅？係啊，你入到嚟純粹俾你睇㗎咋，係改唔到任何嘢。咁所以你喺撳 save 之前呢，你要確保你嗰個 BCT address 啦、銀包地址要啱啦、primary 同 secondary 嗰條 set 啱啦。如果唔係，咁點啊？如果 set 錯咗，咁 set 錯咗冇辦法啦，咁就要撳翻呢 reset 嘅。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度有兩粒掣喺呢個位，有兩粒喺呢個位嘅，撳翻個 reset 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嚟計下咧，呢部 NMiner V2 佢一個月嘅電費究竟係幾多錢呢？咁呢本身呢部 NMiner V2 咧，佢咧就係0.5至1瓦噶嘛，咁我哋當佢1瓦先啦，好冇？咁如果1瓦咧，除翻1000，再乘以24啦，再乘翻31，一月係有31日噶嘛，咁咧就係0.744度電嘅，即係話咧佢一個月用嘅電量咧就係0.744度電，即係1度電都冇。咁我哋4捨5日就當佢1度電啦。跟住我哋假設你咧每一個月用電咧就100度電嘅，咁100度電咧連埋個燃油附加費咧就係116.7嘅。咁咧頭先講過啊嘛，佢0.74度電啊嘛，即係4捨5日之後係1度電啦，咁即係101啦。咁我哋計翻咧101咧就係117.87嘅，減翻咧117.87，咁你會見到咧，佢每個月咧嗰個用電咧就係1.1毫7嘅，咁即係咧基本上你一個月咧連2蚊嘅電費都冇，即係簡單啲講，即係等於冇咁滯啦，因為你過1啊嘛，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咧 NMiner V2 咧，佢嗰個電費非常之平嘅，所以如果你將呢部 NMiner V2 放喺 office 嘅話咧，就算用公司電都好啦，其實公司都唔係好覺，因為一個月都係過1。頂晒籠2蚊啫，咁當然啦，你話喂過1啫嘛，我放喺自己屋企劃博3.15粒比特幣都好啦，係咪先？純粹過1啫嘛，2蚊都唔使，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呢，佢嗰個電費呢係非常非常之平嘅。我哋而家呢就會用個測溫槍呢去 test 下呢嗰個 NMiner V2 呢，佢表面溫度呢會唔會話好熱呢？咁你見到呢，佢表面嗰個溫度呢就 around 30左右啦。咁相比其他講緊40-50啊，甚至乎有啲60度呢，基本上你手摸落去呢都唔會覺得佢熱嘅。咁我調轉去個背脊睇下佢又點先。佢個背脊仲涼咯，係25.67呢啲位咯，個背脊係啦。咁而你就咁樣手摸落去呢，你完全 feel 唔到話佢話會唔會興啊，或者熱嗰種感覺咯，係啦。即係你見到佢其實可以用尿袋呢令到佢着機呢。咁可想而知佢嗰個表面溫度非常之涼啦。你怎摸落去其實暖暖地啦，即係同手機差唔多咯。如果你問我，感覺係。係啦，咁下一步呢，我哋就會用呢個測分貝機呢去 test 下嗰個 NMiner V2 呢。咁究竟佢會唔會話造成好大個噪音啊、好嘈嗰啲咁呢？咁我而家試下唔出聲啊。咁你見到佢嗰個分貝呢，平均係40左右啦。咁我拍埋少少俾大家聽下啦。
咁你會完全聽唔到聲咯，因為佢冇風扇，即係唔似啲風冷嘅 Solo 礦機咁咧，好明顯有個風扇喺度啦，個聲音就會相對嘈啲啦。咁但係你見到佢成部機咧，其實係冇風扇啊，各樣嘢啦，咁所以非常之靜啦，大概30零40分貝左右啦，係完全聽唔到聲。所以咧係非常之適合咧放喺 office 啦。咁只要你有 WiFi 咧，咁就可以進行呢個挖礦，同埋佢咧係有1000 kHz 嘅。總結一下啦，經過今日嘅實測咧，呢部 NN-MILA V2 咧，佢嘅設定非常之簡單啦，而大家最關心嘅每個月電費咧，只係1個1毫7啫。運行溫度咧，只係25至30度，同埋非常之靜，所以咧非常之適合咧放喺 office 咧偷偷地咁挖礦，或者咧放喺房都得嘅，係一部咧非常之適合咧新手嘅入門樂透機。嚟緊咧，我哋會陸陸續續咧介紹唔同嘅礦機，包括香港本土出嘅礦機啦，仲有 NerdQX 8TH 啦、NerdDogTest 9.6TH 嘅礦機啦，所以咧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按埋個訂閱，我哋一有新片出咧就會即刻通知翻你噶啦。好，最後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環節，點樣帶走呢一部 NN-MILA 1000 kHz 呢？今次咧我唔自己抽啦，我交俾 AI 嚟抽。玩法咧非常之簡單。第一，只要喺我咧1月份發布嘅任何一條片下邊咧留低一句新年祝福語，例如新年快樂啊、身體健康，你就有機會咧攞走呢部 NN-MILA 嘅 V2 啦。我發5條影片，你留足5次咧就有5次機會噶啦。第二，如果你想咧 AI 選中你嘅機會大增咧，除咗祝福語之外咧，留低你對呢條片嘅睇法啦，或者建議，因為 AI 咧最中意分析有內容嘅留言，咁樣咧會大大增加咧你中獎嘅機會噶。下個月初咧，我會全程錄影翻我同 AI 抽獎嘅過程，將成條影片咧喺頻道公布。想贏即刻喺下邊留言新年快樂，再加多2句真心話啦，等 AI 睇到你啦。我係 Kelvin，下次見。